發動進攻，嗰啲時機同頭先嗰局一樣啊，咁清脆利落。嗱，10分嘅優勢啊！但係咧，佢個人賽又好啊，團體賽又好，都係想打呢種感覺。呢劍又係一樣想捉對手停頓嗰下啦，但係慢咗少少。咁啊，陳海威進攻，蔡俊彥似乎係想嗱臨攞落嚟喎。以免夜長夢多，真係嗱嗱聲。跳起嚟啦，睇下有咩緊動作啦。轉個簡單動作試探下先，咁打唔到後退啦。陳海威上前擊打慢逼，揾落點㗎啦。注意佢突然間加速就可以啦，唔好亂反攻。叫咗唔好亂反攻㗎啦。咁啊，陳海威進攻，蔡俊彥反攻，進攻得分3-1。好啊，雙方停頓啦。咁啊，蔡俊彥再發動進攻，2-3。咁啊，仲有3分啫，仲有3分啫。咁啊，所有人咧都為我哋香港隊嘅劍手咧打氣，依家勝利在望嚇。蔡俊彥上前啦，睇下會唔會有啲咩收手衝刺嘅招牌動作先。加速放翻慢，逼到底線，轉簡單落劍，但係俾對手防開咗，又嚟過啦。都係，終於唔硬頸啦！呢劍出劍就輸㗎啦，又轉換防守還擊就非常好嘅轉換啦。喺呢一場決賽裏邊咧，我覺得阿蔡俊彥咧係啊，咁啊冇夾硬攻啦。見到頭先逼到阿陳海威去底線咧，就都係打個短嘅試探個對手先，咁啊跟住之後拉翻開。咁啊鏡頭影唔到啊，點解陳海威又有個黃牌警告，應該故意拖延比賽㗎啦。咁啊一樣，蔡俊彥上前慢逼對手，會唔會突然間偷襲一劍啦？都係假嘅試探。跟住咧接咗個反攻，非常好。44-34，10分嘅優勢。咁啊，都完全冇懸念啊 ！Match point 係咪真係10個 match point 嘅賽點？叫 Championship point 啊，金牌 point 啊，金牌分啊！跳起嚟啦，準備嚟啦！諗住最後一分啊，打啲型仔劍啊！招牌動作係啊，想型仔贏啊！究竟係跳氣啊？應該蔡俊彥進攻啦，係咪搞掂？但係嗰邊仲有上訴喎。係啦，咁啊仲有一次上訴嘅機會，咁啊睇下裁判點睇啦。攬咗先。仲等緊嘅，但係嗰邊阿張家朗忍唔住衝出嚟啦，已經嚇。唔係，其實都只係拖延下啫，因為個分數差距咁大。如果你有得上，咦，真係。係啦，恭喜晒香港隊啊！恭喜晒香港隊啊！哇，真係咧由頭帶到尾啊，乾淨利落。咁啊呢一嘅劍手咧都有好平均嘅發揮，即係唔使講話咧，阿蔡俊彥同埋張家朗咧係大師兄帶住啊梁千羽今日都發揮到嗰種嘅即係高手嗰種嘅氣質。冇錯，都唔可以遺忘咗阿吳樂宏啊，因為我哋講到都唔少分數，令到我哋入到呢場金牌賽嘅係。哇！一場非常之緊張刺激，仲要係高手林立嘅福建，我哋港隊。運會男子花劍團體賽嘅金牌都係歷史上咧港隊第一塊嘅劍擊金牌喎。冇錯啊！恭喜晒香港隊。咁啊睇翻少少慢鏡重播最後一劍先。係啊，雙方同時停頓啦。咁最後蔡俊彥都係先起動，咁啊信心十足㗎啦，一吉到啦，即刻隨便就慶祝㗎啦。雖然對方咧仲想拖延一下，但係最終呢一分咧都係俾咗我哋咧係香港隊㗎嚇。咁啊，今日咧呢一場賽事咧，咁真係可以話咧成功針對到啊對方嘅主力嘅，亦都係個人賽嘅金牌得主許傑咧係部署成功啦，令到許傑嘅得分能力咧係嚴重被壓低咗。好啦，咁啊多謝咧現場嘅觀眾咧係對香港劍擊隊嘅支持啊！
係我知道啦，其實咧，我哋全港好多市民咧都係一齊去留意住我哋呢一場嘅直播。再次恭喜我哋港隊啦！男子花劍團體贏得呢邊嘅全運會嘅金牌啊！除咗全港嘅市民係睇緊之餘咧，其實我哋今晚咧就係 TVB 嘅58週年台慶啊嘛！萬千星輝賀台慶啦，好快就會開始。我知道一廠嗰邊咧，其實咧有好多藝員同事咧，依家就係睇緊呢一場嘅直播啦。所以呢個時候，我哋交個時間一廠。